你又唔爽，你食啦，你食。大家老闆啊！你食我就唔要。得啦，我俾喺一個水果。我試四個先。唔得咁樣。哦，幾好。可能真係你請你，人哋真係好大方。我食。即係話我呃你咁樣，唔係呃。唔係佢大方。我俾價㗎，我大方。你因為點解我係睇到佢打咗咁樣啊嘛？係打九二嘅，佢唔係硬嚟，我上場嗰個蟹我。唔係，使乜蝦入幾多先？而家呢就蟹4嚿水，冇。唔該，唔該。一定就算啦。讚佢啦！我蝕得起啫，我揾得到嘅啫。你揾到，你後生仔玩幾廿萬嘅。係啦係。佢玩阿叔講啱啊，阿叔講啱。佢真係玩幾廿萬啊！一出一日。係啊，我唔怕少少嘅嘢，你玩幾廿萬。賣嘢嘅，咁有錢賺有錢㗎啦，賺嗰時會話俾唔係佢真係賺幾廿萬啊！我哋啲人唔係咁㗎。要夾㗎，你係蝕㗎，我已經賺㗎，我梗係要俾啊！佢蝕得起啊嘛，佢啲。係，你咁樣講就唔啱㗎。係啊，咁買嘢。如果你咁樣做生意唔得啊！做生意佢好高。冇下次咁樣。大佬均啲，我話唔得，拗嚟做咩啊？唔係，我自己玩。冇得拗㗎呢啲。點解要問佢？